燒好啊！一拉就高啊，人哋犀利啊！可以拉到咁高嘅，有人指導下會好啲咯。點樣可以拉到咁高咧？佢下面啲泥比較厚啊嘛，我哋其實係將啲泥揈到上面嘅喎。等等先嚇。我將佢掹高之後，你可以嘗試下變形喎。因為而家個形狀唔似我化妝啊嘛。落翻去主流嗰邊係呢個行會都可以嘅。如果去餐廳咧，行下面近啲咯。慢慢，你做乜同我鬥快啊？太多水啦！之前你係你可以試下呢個手喺入面，呢個手喺入面啦。咁樣兩個手夾住，慢慢掹上嚟。要整佢變形。大力係要大力，但係要均勻啲嘅喎。哇！你最嚟即係變形啊！我再試下。慢慢。其實呢個高度就可以做到嗰個樽嘅啦。可以嘅啦，等陣先嚇，我再將佢執整齊啲，就由你嚟變形啦。我啲冇乜事都係想我喊。咁你嘅心態就唔係咁好咯，睇你點變形啦！變形金剛啊你！肥嘟嘟。好慢嘅，見唔見到人哋隻手？係啊，唔使好快嘅，太快嘅話整太快嘅話好難整得穩嘅。超高啊！我唔使。本來咁高啊！高就將佢批翻短少少。因為佢下面仲都好多泥，所以仲都可以將佢再整高啲喎。咁變形就你自己可以試下嘅咯喎。咁我哋點樣變呢？首先佢個頭係圓啲嘅喎，少少嘅。咁我哋可以伸個手入去，入面個手由下面呢度開始，慢慢拱出嚟，唔使太大力喎。呢個手輕輕貼住，唔使太大力嘅拱出嚟之後，落少少，中間就大咗喎，嗱下面再大。又慢慢上，兩個手同時咁慢慢上，好啦，就係咁樣嘅咯噃。哇 ，OK 啊！我哋唔可以一直拱一個位咧，咁會變到好扁嘅喎。咁樣夠唔夠大隻？睇下。使唔使再肥啲啊？再肥啲。再肥啲啊！我得翻3分幾鐘啫。等先嚇，而家變薄咗少少，我哋可以將佢再 cut 多啲。整大少少。你又推多次啦。自己可以再試下將佢整大少少。唔使太大力嘅，咁樣慢慢拱出嚟之後，慢慢上，好啦，自己嚟試下，唔使整得太快嘅喎，唔使話一下子將佢變到好大隻，可以慢慢嚟嘅，兩個手同時咁上嚟，嗰陣時上到呢度就差唔多嘅咯喎，因為佢個肚大嗰陣，下面嗰節位。可以大一點嗎？每人攞定。整大好容易喎，但要整圓整得穩就冇咁易嘅啦。自己試下啦。整圓啲。咁都幾好嘅啦，大過佢嘅咯大過去㗎啦。係啊。係啊。但係唔夠圓咯。係咯。咁樣可以嘅啦，整體上係比較圓。佢嗰個係圓得好得意喎。肥嘟嘟。係啊。喺呢度未收啊嘛。收下多。你嚟做咩啫？而家呢個？沒有化妝化去哪一個？去哪幾個？我哋裝麵俾你食喎。等先嚇，我佢執翻麵條出嚟。耶！餐板麵喎。